㗎，咁大隻。而家咧加啲 BB 嘅奶粉、羊奶啦，就加餐俾佢哋食咯。好啦，你乖唔乖啊？擘大口啊，擘大口，呀，係咪好得意咧？係啊，呢啲拿破崙矮腳 BB， 不過矮腳還矮腳啊，佢哋都有長腳嘅。呢隻腳咧咁短短嘅，咁啊呢隻咧長少少嘅喎，呢隻咧又係長少少嘅喎，咁啊，所以咧拿破崙裏邊咧矮腳之中嘅矮腳咧，比較少啲可能會更加矜貴啲啩，行起路嚟咧就更加得意咯。好啦，係咪啊？哦，得啦，夠啦，我係加餐嘅咋，唔係俾你整餐啦。呢隻啦，好啦，呢三隻咧都唔知男定女，不過有一隻我肯定咗佢係男嚟噶啦，因為好容易睇。係啦，好啦，影睇到啦。